浮夢世界如無世態，越看得真，感想越怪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梁繼章，平常心開始咗啦。喺呢個人與人之間咁多利益衝突嘅社會，好多時為咗一條草啊，大家就爭個你死我活，你又要多啲，我又要多啲。今日有個故事呢，就講到福州有一條巷叫做孝義巷。點解有呢個名嘅？就話喺呢個滿清政府嘅時候，有個大官，佢個仔呢就喺福州諗住起一間大屋，咁啱隔籬嘅鄰居呢又係起緊屋。呢個大官嘅仔呢，嗰道牆起到好厚，而且仲好似過咗少少界添。隔籬個鄰居就梗係唔開心啦。喂，你起咁過嘅，你霸咗我個土地，雖然只係少少地嘅1尺度，但係佢唔肯相讓，就同呢個大官嘅仔話：喂，唔得，你一定要拆咗埲牆再起過。哇，做得官嘅仔梗係有官威噶啦，覺得我點解要讓你啊？就算真係你講嘅啱啊，我都唔讓。兩家人呢就喺度拗嚟拗去，拗嚟拗去，最後僵持不下。結果兩家人嘅建築工程呢都進行唔到啦。咁點算呢？大官嘅仔諗下，不如我寫信俾我爸爸，希望爸爸可以出一啲官威嚇一嚇對方。點知爸爸收完信好耐先回信噃，信裏邊只係得一首詩啫。爸爸就話：隔海來書只為牆，讓人數尺又何妨？長城萬里今猶在，不見當時秦始皇。個仔收完封信有啲失望，再係咁嘅咋？但係跟住再睇下封信裏邊呢一首詩，再冷靜咁諗下，終於佢明白爸爸嘅意思，亦都豁然開朗。算啦，大量啲。跟住就叫工人將嗰道牆褪後幾尺，重新起過。個鄰居見到突然之間唔單止咧，仲俾翻原有嘅面積佢，仲俾多少少添。佢覺得自己又好似惡得滯嘅，就唔係幾好意思。好啦，你咁大方，我又褪後幾尺啦。於是兩家人呢，埲牆一齊向後褪後幾尺。咁喺個情況之下呢，中間變咗條巷仔咯噃。以前啲人呢行呢條路呢就要兜大圈，而家呢就方便好多。大家都讚呢兩家人，咁樣做真係好啦，大家方便。呢條巷就叫做孝義巷啦。有時候人退讓咗，未必蝕底咗，反為可以得到一個雙贏嘅局面嘅。不如試下今日開始，唔好咁計較，睇下有啲咩回報。平常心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為何要落淚？落淚仍要一個面對，無謂的負累，怎麼不忍失去？其實我不怪誰，在你掌心裏，偏偏我要孤單記。